迷途小羔羊嘅黃醫師，係呢度亦都想邀請大家咧，開一開 cam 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即係如果你係能夠開 cam 嘅話咧，不妨開一開 cam，好，係啦，睇下你濕唔濕嗰啲啊。係啦，真係交俾黃醫師啦，啊，唔好意思，好好好。咦，咁我哋首先要理解下咩為之濕咁樣。咁我哋話其實我哋人係一個小小嘅生態，咁我哋就生活喺我哋一個大嘅生態，即係一個大自然裏邊。咁我哋或多或少咧，我哋身體嘅機能咧係一定會受到我哋周邊嘅環境去影響嘅。咁所以濕呢樣嘢咧，我哋可以由幾個層次去理解佢嘅，譬如由天地人咁樣三個部分去理解佢。咁天咧就係講緊我哋嘅天氣，天係有六氣，即係風寒暑濕燥火呢六氣。咁正常嘅一個天氣裏邊咧，濕氣咧係需要嘅。咁同樣道理咧，喺我哋身體裏邊咧，濕氣咧係需要嘅。正常嘅濕氣咧係我哋嘅生理狀態嚟嘅。咁除非佢係過度，我哋先會形容佢係一種濕邪。OK，咁所以大家已經 get 到第一個 point 啦，就乜嘢會影響到我哋身體裏面嘅濕氣好重咧？就係天氣啦。即係譬如你根據中醫裏面嘅五運六氣嘅學說咧，咁譬如你某啲年份濕氣特別重，譬如上一年係咪就濕氣特別重，咁大家就覺得好辛苦咁樣。咁呢啲濕氣特別重嘅年氣咧，就會影響到你身體裏邊嘅濕氣咧，係內外感召啦。有個 term 叫內外感召，咁啊令到佢更加嚴重啦。咁呢此其一，其次咧，我哋講話天地人嘅地，就係講緊我哋嘅地域。地域咁咩地域嘅環境會特別潮濕咧？就臨海地域，即係例如香港咁就食中晒㗎。OK，咁啊咁地域因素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咁第三部分咧就講緊我哋嘅人，我哋嘅體內人，人就係話呢個濕氣係到底點樣產生嘅？我哋體內，咁大家應該都諗到啦。咁除咗我哋呼吸嘅空氣啊，或者居住嘅地域環境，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就係話我哋食乜嘢飲乜嘢，我哋嘅消化能力好唔好？係啊，咁負責消化同埋負責去運輸我哋嘅水液代謝嘅一個好重要嘅臟腑係邊個臟腑咧？就係我哋嘅脾。咁呢個脾咧，佢就唔係西醫所講嘅，即係單係一種內臟嘅嗰個脾，佢係一個成個消化系統，我哋稱之為脾土系統。好，咁只要呢個脾咧，佢係處於一種虛弱嘅狀態，或者佢係處於一種機能唔正常嘅狀態咧，咁我哋就會話：咦，佢處理唔到我哋平時飲落去、食落去嘅嗰啲營養啊、物質啊，佢係代謝唔到咧，咁會形成一種叫做水濕滯留嘅一種情況出現。咁你就你可能去睇中醫，10個都9個話你濕咁樣嘅一個情況就出現咗。咁你以上咧就係呢個濕會形成嘅基本成因嚟嘅，係啦。好，係，係有冇呢度有冇唔明白嘅地方啊？嗯，嗯，好，即係環境啦，即係氣候啦，地域啦，即係時空啦，同埋人咯，天地人三樣嘢夾埋，係啊，冇錯。咁你平時有啲病人嚟睇咧，佢就話：有醫師好濕啊，好濕啊咁。咁我就會問：咦，你有咩根據去判斷或者診斷自己係濕嘅咧？咁其實濕係我哋自己平時都可以做一啲簡單嘅自我診斷嘅。咁譬如有某啲症狀係可以去揭示你個人到底平時濕唔濕。好啊，咁我哋譬如濕佢有幾種特徵啦，係咪？佢第一佢係一種陰邪嚟嘅，咁所以我哋話陰濕，所以濕係屬於陰性嘅邪氣嚟嘅，咁佢就會損傷你嘅陽氣。佢個特徵就係會損傷你嘅陽氣，等你個人咧喺不知不覺中咧變得頹廢冇動力。同埋點講咧？係啊，同埋個人成日昏昏沌沌，好昏沉。
咁此其一啦。第二個特點就係我哋話濕性係重濁，即係佢一個好濁嘅陰邪嚟嘅。咁所以咧，佢係偏向我哋身體嘅下半身去走動嘅。咁所以譬如男士嘅譬如陰囊潮濕啊，女士嘅白帶問題啊，甚至乎你下半身嘅皮膚問題啊、濕疹啊嗰啲咧，咁我哋都會話，咦係因為呢個濕性重濁啊，清濁嘅嗰個濁嘅問題去影響到你嘅。好，中毒。咁第三個咧就係話濕呢樣嘢咧，濕嘅性質咧係黏滯嘅，係啦。咁就係字面意思，佢係一種好似膠水狀咁樣嘅嘢黐住喺你嘅身，佢係唔容易去清除嘅，所以佢係一個可以病情好長久、好長久嘅一個過程嚟嘅。即係佢唔似水腫嗰啲，可能你食啲利尿藥就清咗佢嘅，唔係咁樣嘅。佢可能十年八年都困擾住你咁樣嘅一個問題嚟嘅。好，咁以上咧就係呢個濕邪嘅特性啦，咁樣係啦。咁佢會造成啲咩症狀體現喺你嘅身體或者你嘅心情上面咧？咁首先我哋講身體先啦，係咪？咁身體因為佢濕性係縱軸向下嘅呢個特徵咧，咁你會體現為你身體嘅下半身同埋小腿腫脹嘅情況非常普遍，係啊。咁尤其是我哋香港人咧，係通常都係坐寫字樓多噶嘛，係咪？咁所以呢個情況咧就更加嚴重啦。下半身即係你全身邊度都幾 fit 嘅，但係主要肥或者腫係腫喺下半身咁樣嘅。好，呢個就係特徵之一啦。其次咧，你會成日見到個舌頭嘅脷苔好厚好白，甚至乎你會有啲異味，就成日覺得個嘴好甜好黏，好似有膠水膠住咁樣。好，咁第三個咧，我哋話濕性係中毒嘅，咁於是乎佢係影響到你個人咧，係永遠都唔會清醒嘅，一瞓醒就好眼瞓，四肢沉重，咁更加甚誇張嘅時候咧，咁啊就譬如眼皮啊，好似浮屍咁樣浸水浸過幾日嗰種浮腫咧，咁亦都係因為濕氣問題啦。咁第四樣咧，你就可以觀察下自己個大便到底成唔成形。咁通常濕氣重嘅人咧，你個大便就係爛嘅水狀。咁有啲擺咗好耐嘅濕氣咧，佢就會形成痰。咁呢個時候你嘅大便咧就會變成一啲好黏，即係要沖幾次都沖唔走嘅嗰種情形。咁呢啲就肉眼可見，可以觀察，可以做一個自我診斷啦。咁另外更加煩嘅咧，佢係會令到你成個人睇落去咧係好油膩嘅，即係你塊面係永遠都係油浸浸，啲人頭髮好容易出油啊，或者你好容易生暗瘡啊、生濕疹啊，即係睇落係濁嘅、污糟嘅，個外觀上係好似污糟水咁樣，好污糟咁樣嘅，即係唔得清爽嘅嗰種外觀去俾你見到嘅。OK，咁另外一樣嘢咧，就因為佢係一種陰邪啊嘛，我哋頭先講係陰濕，咁佢就會令到你個人，譬如都偏向怕凍啊，或者做嘢冇動力等等啦。咁另外一樣就係會肥啦。我哋話痰濕咧就多肥人，咁於是乎如果你身體裡面嘅濕氣或者痰多嘅話咧，咁你係容易腫、容易肥，咁啊都會影響到你嘅外觀咁樣嘅。係啊，咁至於心情上咧，就頭先總括嚟講咧，佢就會令到你個人冇動力想做，但係冇力去做咁樣。另外一個咧，我哋就話思慮傷脾，咁調翻轉嚟講咧，你個脾胃差咧，亦都會令到你思慮更加多，即係更加容易去擔心某啲未發生嘅嘢咁樣，係啊。
咦，咁樣關於呢個濕邪嘅特徵同埋呢個濕氣重嘅表現咧，咁大家就可以自己做一個簡單嘅診斷就 OK 啦。不如大家喺個聊天室度又講下，你哋又係覺得自己濕唔濕啊？嚇，你哋覺得自己濕嘅比例有10分嘅話，你5分係5分就係剛剛好啊，唔濕咁樣，一咧就乾啦，咁啊10就好濕啦，咁樣你覺得自己係幾多分有幾多個中咗咧？咁樣係啊。啊？我見到啊8啊6啊8啊6啊8啊7啊668啊，都係偏，起碼都7以上，大部分。即係全部都好濕，偏濕啦，偏濕啦。冇計啦！你生活喺香港，係咁啊。咁係濕其實就，而跟住下一個問題就係話，但係得啦，我有個問題，我驚之後唔記得問咧，我先擺咗路先，就係成日咧去經過嗰啲涼茶鋪嗰啲去濕茶咧，有冇用嘅咧？日日飲去濕茶可唔可以去到濕嘅咧？其實誒，佢濕就首先佢個成分係啲咩我都唔係好清楚，講真，因為有幾廿種啦，我唔係好清楚唔同涼茶鋪佢裡面嘅成分係啲咩啦，所以就唔建議大家胡亂咁去飲啦，係咪？係啦，咁就唔係我哋陣間都會講幾隻係啱普羅大眾飲嘅去濕嘅茶飲咁樣啦，當係係好啦，，OK。好。咦，但係自我診斷呢度係 OK 嘅，唔容易去test 到自己濕唔濕噶嘛，去觀察到。主要都係觀察下自己嚟去判斷自己嘅濕嘅程度有幾高啦。係啦，咁好，咁我哋話其實總括而嚟咧，而講咧，其實佢個形成你身體濕嘅嗰個次序或者步驟咧，得3個 step 嘅啫，就係你脾胃功能差咗。脾胃差咗，然後咧，因為脾胃功能差咗咧，你處理唔到你啲食物或者你飲落去嘅飲品，OK，咁你成個新陳代謝，我哋話氣化，新陳代謝即係等於氣化，呢個過程咧出現咗問題，導致你氣虛，咁你成個水液代謝就會好慢，好慢。OK，咁於是乎呢種好慢嘅水液代謝咧，就會令到你某啲水或者液體或者霧化咗嘅，我哋所謂嘅濕氣積聚喺你身體裏邊，咁就變成水濕泛濫嘅呢個結果啦。OK，咁但係呢個結果咧，佢同時都會變成下一個成因嘅，即係佢會永遠佢會好長時間咁困擾住你嘅。我哋頭先話濕氣係會阻截你嘅陽氣嘅行動，咁啊令到你個脾胃更加差。即係總之就無限咁碌啦，你只要唔去處理佢就無限咁碌落去，係啦。所以會唔會話濕氣係一個會自我不斷咁加強，自我係咁加強嘅一樣嘢？只要你唔介入咧，佢就輪迴咁樣就10級上㗎啦。係啦，就一直碌落去，一路嚴重落去㗎啦。佢仲要係靜雞雞、陰陰濕濕、偷偷地偷走你啲正氣，偷走你啲陽氣。咁你去到最後好嚴重嘅時候，可能你成身嗰個水液循環代謝嘅系統就輕晒機咁樣㗎。係啦，咁所以譬如你話脾胃濕到最後係咩咧？係腎虧、腎陽差咁樣，都好常見嘅呢啲。咁另外我哋要講，因為我哋喺香港係嶺南地區啦，咁所以濕咧佢唔單純係可以淨係自己濕咁樣啦，佢可以溝埋其他唔同嘅氯氣一齊去出現嘅，譬如可以溝風邪，咁啊變成風濕，OK，咁譬如佢可以溝寒邪，咁啊變成又寒又濕嘅寒濕。OK，咁亦都可以加埋熱，咁啊變咗你哋成日好經常聽嘅濕熱啦。咁濕熱嘅話，就喺濕呢個基礎上，再加一啲發炎嘅症狀，我哋就稱之為濕熱啊咁樣。係啦，咁但係濕同燥係相對嘅，咁所以就唔能夠加埋一齊出現。咁樣就都容易理解，係咪？嗯。
咁之後咧，我哋要講話，咦，到底濕係要點樣去處理啊？係咪？你哋平時會點樣去濕㗎？平時就齋飲涼茶咁啊？睇下先，大家平時會點去濕嘅？我會貼呢個去濕腳貼，咦，有冇幫助啊？你覺得？冇啊。哦，假嘅。去濕湯，去濕湯，咁有咩成分咧？唔知喎，冇寫喎嚇。曬太陽、拔罐、針灸，薏米赤小豆、五子毛肚湯，嗯，做運動出汗。啱啱，全部都啱。咁我哋要嚟總括一下去濕嘅方法啦。首先，其實我就唔係好強調，即係唔係好推介大家一定一嚟就食藥咁樣嘅。咁你能夠喺日常生活嘅生活方式去改善呢個濕氣嘅話，就係最好嘅。譬如你哋講嘅曬太陽、曬背脊，咁個原因係咩咧？因為你成個背脊咧就都係我哋膀胱經、太陽膀胱經會行過嘅一個地方。咁膀胱經咧，佢係一個處理身體水液嘅一條好重要嘅經絡嚟嘅。咁只要令到佢呢一條經絡佢運行嘅能量充足，咁佢代謝水液嘅能量亦都會跟住提升咁樣嘅。OK，咁曬太陽一個啦，咁譬如你頭先話做運動出汗，亦都係好好嘅一個選擇啊。但係前提就話呢個人個氣要足夠去做，如果唔係咧就越做越傷氣咁樣，咁個水濕問題就應該都處理唔到。所以你要確保你個人嘅氣係足夠嘅，咁你先去做運動，去出少少汗，咁樣當然非常好。咁出完汗，及時補充翻一啲新鮮嘅水。咁我哋講到水呢個問題咧，我哋要建議大家多啲飲啲水氣充足嘅水，即係新鮮會入煲嘅水。咁你就唔好話飲啲一煲嘢擺咗幾個月嘅嗰啲水。咁嗰啲相對嚟講，佢裡面嘅水氣就冇咁活躍，冇咁新鮮，飲咗落去咧，你都代謝得慢啲嘅。咁另外就係話水嘅溫度，你唔能夠話太凍，因為無論我哋飲熱水、凍水又好，佢最後身體要做嘅處理就係將佢維持翻喺你個體溫個溫度啊嘛。即係無論你係飲0度嘅水，定係你飲高溫少少嘅水，佢最後身體都係要嘥某啲能量或者 gas，佢去維持翻你個水喺你個體溫嘅嗰個溫度啊嘛。咁呢個過程其實係都要消耗到你嘅正氣啊嗰啲噶嘛。咁如果你經常飲啲要佢重新去煲滾嘅水咧，咁你就覺得佢就會覺得唉好鬼嘥我氣啊，好嘥我氣啊，即係你會無形中你就多咗消耗啦，係啦。咁第三會推介大家做嘅話咧，就係做艾灸啦。即係如果保健嘅話，咁艾灸係咁啊，唔係揸住支嘢，好好冇目的性咁樣做嘅。咁我哋會譬如話你話揀某啲穴位去做啲艾灸係我諗對去濕係有啲幫助嘅。咁咦，你睇唔睇到個 page 啊？有啲睇到個穴位三足理嗰啲。係啦，咁呢幾個穴位咧就係會推介大家，如果撳嘅話都可以嘅，或者刺激佢都可以嘅。求其揾支筷子啊、追棒嗰啲追下佢都可以嘅。咁有上過經絡班識艾灸嗰啲人咧，就艾灸啦，係啦。咁我哋嚟睇呢個足三里穴。足三里穴咧就係我哋膝頭哥下面4個手指位，膝頭哥有個膝眼，你拍4個手指位落去咧，喺我哋小腿外側撳落去好冤嗰個位咧，就係足三里啦。咁足三里咧係一個胃經嘅原穴嚟嘅，咁佢有咩好處咧？佢就係補氣。去濕嘅前提就係話你嘅氣要足夠，咁如果你嘅氣唔足夠咧，你係推動唔到啲水液嘅流動嘅，咁你都好難去到濕嘅。咁所以
補氣補脾胃之氣就係足三里呢個穴位啦。OK，咁另外同足三里有相似功能嘅就係豐隆。豐隆亦都係我哋足陽明胃經一個多氣多血嘅穴位嚟嘅。咁如果你要補充胃氣、脾胃之氣咧，呢兩個穴位咧係比較推介嘅。咁另外豐隆仲有清痰嘅作用，即係濕你去到一個進階嘅階段，佢就會變成痰㗎啦嘛。係啊，咁所以補氣清痰呢兩個穴位係好好用嘅。好，咁呢兩個穴位就喺我哋嘅胃經、脾胃嘅嗰個位上面。咁大家上網 Google 就揾到啦。好，咁跟住我哋嚟睇陽陵泉。陽陵泉個陵嘅意思咧，其實就係墓陵嘅意思。即係你睇啲盜墓嗰啲小説咧，以前皇帝嘅墳墓咧，我哋就稱之為陵咁樣。咁係一個好陰寒嘅地方咧，我哋先會稱之佢為陵嘅。即係啲以前就會話係啲鬼邪啊、陰邪聚集嘅地方，我哋稱之佢係陵嘅。OK，咁你有陣時你見到啲經絡嗰啲穴位名有呢個字咧，就知道咦係醫陰邪嘅。咁陰陵泉顧名思義咧，就係醫陰陵泉係太陰脾經上嘅穴，足太陰脾經呢個脾。咁咧佢就係醫一啲收埋喺心深處好陰濕嘅水邪嘅穴位嚟嘅。咁你去刺激呢個穴位咧，就可以將啲好深層次嘅污糟水鏟翻出嚟，等佢重新流動咁樣。係啊，咁除咗醫治咧，如果你哋想 firm 下自己，有冇啲收埋埋嘅濕邪咧，就可以而家開始撳你嘅陰陵泉睇下痛唔痛。通常有嗰啲咧就已經係撳落去好痛嘅，超痛嘅。咁陰陵泉亦都係膝頭哥嘅，咦？我已經揾唔到啊！大家可以望下陰陵泉就喺呢個位置，喺我哋小腿上面內側嘅呢個位置，嗰兩個骨接落去嘅嗰個位置。咁你哋就可以嘗試撳下追下痛唔痛？如果你濕嘅話就好 Q 痛，係啊。有人話痛，OK，恭喜你啊，中咗啦，就快燒佢啊！咁之後咧，我哋就要介紹另外一個穴咧，就叫太白。咁太白，如果大家睇 TVB 嗰啲劇咧，就應該都聽過太白金星。咁太白咧係脾脾經嘅一個穴位嚟嘅。咁太白金星點解會關我哋個脾胃事咧？咁啊，太白金星以前係平哥亂噶嘛，即係平亂噶嘛，即係以呢個星嘅官職嚟講，呢粒星星嘅官職嚟講，以前係我哋平亂噶嘛。咁平咩亂咧？就係話我哋身體嘅機能上嘅混亂，上吐下瀉，上吐下瀉，此其一啦。咁所以佢係醫脾胃病嘅一個功能啦。咁其次，太白如果喺五行嘅理論裏面咧，佢係屬金嘅，金咁係對應住我哋嘅臟腑肺，呼吸嘅嗰個肺。咁你話喂咁點解又擺佢喺脾呢度咧？咁所以咧，肺又主皮膚，跟住脾又主濕，係咪？咁所以有關於皮膚上濕邪嘅問題，就會攞呢個穴啦。譬如你生濕疹，即係譬如你脾胃好濕，但係呢個濕咧係被動排出於皮膚嘅呢種問題咧，你就要去攞太白穴去做一個治療。係啦，所以佢係兼顧住肺同脾嘅兩種問題。咁呢個係醫啲慢性濕疹好好用嘅一個穴位嚟嘅。咁喺度都同大家吹下水啦，就咁啦。
咁好啦，我哋就仲有兩個穴位，快脆啲講埋佢先。仲有兩個穴位，一個就叫委中啦，委中就係我哋嘅膀胱經嘅一個穴位嚟嘅。咁就係我哋小腿橫紋上中間嗰粒柱。咁呢個橫紋即係我哋小腿嘅呢個位置度啦。係啊。咁我哋話其實一條河流佢嘅彎處係好容易積聚啲沙石噶嘛。咁呢個道理如果投射翻喺我哋身體裏邊咧，就話其實我哋身體裏面呢啲大關節位呢啲彎處咧係特別容易積聚污糟嘢嘅，積聚淤血或者痰或者啲垃圾水咁樣。咁所以咧，你其實得閒無聊，你手又好呢啲四彎位，腳又好嗰啲彎位咧。你去多啲刺激佢，去多啲做拉伸嘅動作咧，係對你清除呢啲污糟嘅沙石淤血係有幫助嘅。咁所以加埋膀胱經，佢本身就係一個處理水液代謝嘅一條好重要嘅經絡嘅。包括你頭先話曬太陽，我哋話佢就係一個背脊就係膀胱經嘅所在之地。咁所以委中穴都係好推介大家去使用啦。好，咁最後一個穴位咧就係三陰交，就喺呢個位置。三陰交應該，如果你係好好多寒濕啊，即係你濕不特止，你仲要寒受寒啊，受到吹冷氣就係吹，淨係吹嗰個腳踝嗰個位置咧，咁你就可以揾呢個穴位去做一啲清除嘅工作啦。即係譬如我而家喺泰國咁樣，我有陣時淨因為佢太熱啦，我淨係可以着短褲咁樣咧，但係又吹住個冷氣，有一排咧我就吹到呢個位咧就陰陰痛咁樣，後尾就係啦，嗰個人就好頹廢、好濕重、好沉重咁樣。咁後尾係點好翻咧？就因為我呢排吹冷氣就係吹到我腳嘅下半身嗰度咧，咁吹得太誇張，就唯有用艾灸去燒翻好佢咁樣。咁你燒呢個三陰交燒到佢咩程度咧？燒到你覺得成個下半身暖咗就可以停啦。咁樣係啊，咁呢個都係處理濕氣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咁我哋再總括簡單啲嚟講，你點樣去濕咧？用常識去諗，點樣去清除濕氣咧？我哋平時常識。抽濕、抽濕、抽濕機。O.K. 抽濕機係咩原理咧？漢江佢咁熱力。係啦，我哋有一種叫烘乾佢嘅原理，用火嘛；有一種就揾風扇吹乾佢，風乾、陰乾。咁所以一種用火去烘，一種用風去吹，係啊，熱乾同陰乾嘅啫，係咪？或者你就如果你好土豪嘅，我大沓紙巾擺落去索，咁嗰種方法咧就係健脾土嘅方法。如果成日坐喺抽濕機隔離得唔得咧？有啲幫助，有啲幫助。但係如果佢係好深層次好體內嘅嗰種濕氣咧，抽濕機就未必 OK 啊。你要做艾灸啊，或者你要運動去抄翻佢出嚟啊。所以有幾種方法，譬如你看光咁方法咧，就係增強你身體裏面嘅陽氣。咩方法都好啦，艾又好，運動又好，曬太陽又好，呢種就係看光嘅一種方法。OK，咁另外一種就係陰光嘅方法，就係吹乾佢。咁係譬如你食某啲行氣嘅藥啊、補氣嘅藥去推佢。我哋話氣一流動就係風噶啦嘛，咁如果你風乾咧，就係增加你氣嘅流動，咁樣去理解嘅啫。咁另外咧，第三方法就係話頭先話你好搭水嘅嗰種方法啊，即係揾嘢索乾佢咁樣，咁就係增強你脾胃嘅功能咁樣去做呢件事啊。就咁啊，咦？呢度有冇咩問題啊？明白。
咁我哋講完穴位咧，其實就係可以講啲大家平時可以飲啊或者食嘅東西啦。譬如食嗰方面咧，反而唔係話你要食什麼，係你唔好食什麼重要啲嘅。咁一個濕嘅人唔應該食太多咩咧？唔應該食太多甜嘅嘢，唔應該食太多生冷嘅嘢，唔應該食太多蛋白質好高嘅嘢。因為呢三樣如果你食咗落去，但係你又唔係一個運動量好足夠嘅人咧，咁你就會消化唔到、消耗唔到、消耗唔到佢得喺你嘅身體裏邊咧，佢就會變成一啲冇用嘅垃圾。咁我哋就稱之為濕氣啦，即係嘔臭咗。咁所以比起你話，咦我要食咩去濕，反而你要專注喺話我食少啲乜嘢呢一方面。有啲人咪好中意食生果嘅，一日食幾個嘅，咁行過嚟我點樣去濕冇用喎，即係你唔停呢啲咁生冷咁甜嘅嘢，你想去濕係好困難㗎喎，係啊。咁此其一啦，其二就話好啊，咁我真係好乖啊，嗰啲嘢冇食啊，咁我點樣可以加速呢個去濕嘅過程咧？咁首先我哋就講話，咦咩係可以咩味道係可以去濕嘅咧？就係淡嘅味，啲清淡嘅味。咁咩係清淡嘅味咧？清淡而芳香嘅味咧就可以去濕啦。咁咩係清淡而芳香嘅味咧？嘅食物咧，大家會唔會舉到某啲例子或者諗法出嚟？清淡而芳香。係啊，我睇下大家有冇諗法先。臘腸嗰啲，甘草、菊花茶、芫茜、啊，而花茶，家可以大家都係個花茶啊。啊花茶，花茶其實係嘅，咁就唔好太濃味，咁就 OK 啦。花茶其實係大部分花茶都係芳香。咁另外，譬如我哋飲嘅陳皮、壽眉，咁譬如一啲荷葉冇乜味㗎嘛，通常荷葉、冬瓜呢啲就係好淡、好清淡嘅味道，同埋佢有帶少少芳香嘅味道。咁你話去濕同埋利水咧喺度，要同大家講係兩個概念嘅，即係有啲就係淨係通小便嘅，譬如咩車前子啊嗰啲就係通小便嘅，咁佢去濕就爭啲嘅。咁你真係要去濕咧，又要食啲好輕飄飄、好清淡嘅東西，譬如茯苓。茯苓煲水基本上係冇味咁滯嘅，類似呢啲嘢。好，係啊，荷葉呢啲冇乜味嘅東西，咁你就可以食，可以去飲。OK。咁另外，除咗我哋要清咗啲濕氣，我哋另外一個重要嘅環節係去補氣啊嘛。頭先講咗，因為你氣唔夠咧，你係推唔到個水液流動，咁佢遲早再翻嚟嘅啫，即係佢會再一次翻嚟嘅啫，係咪？咁所以你要去補充你嘅脾胃嘅能量、脾胃嘅氣。咁咩係補脾胃嘅氣咧？譬如黨參啊、白術啊。呢啲等等嘅東西就可以補足你脾胃嘅氣啦。OK，乾嘅淮山啊、蓮子啊呢啲都係可以令到你脾胃嘅功能好少少嘅。譬如慈實，慈實有冇食過啊？慈實就係一個好好健脾啊、補腎嘅東西。咁呢啲嘢就係可以健脾，健脾係 step two、step one 去濕咁樣。兩個咧係可唔可以加埋一齊做咧？係可以嘅，即係兩者係可以一齊去溫呢件事嘅。你可以一路健脾一路去濕冇問題，一齊做 OK。嗯，好。咦？呢度有冇特別問題啊？冇啊，但係我哋差唔多噶咯噃，你俾多5分鐘你嘅啫。
你5分鐘我啊係啊，要講咩啊？5分鐘唔係啊，你咁咪講，你講完晒，你今日要講嘢係咪先？差唔多㗎啦，其實。差唔多哦，，OK，香港人點解唔濕？仲有一個係嘛？係係香港人點解唔濕？地域問題啦，即係我哋住嶺南地區，潮海嗰方面。第二個我觀察出嚟就係因為我哋呢個地方太有錢啦，即係我哋無論點窮咧，都一定係有好大碟肉俾你食嘅，即係食得太營養啊。同埋好多時候我哋嘅工作係唔係太勞動性嘅努力。即係太思慮性嘅，咁於是乎，我哋食落去嘅呢啲蛋白質咧，係通常冇消化到嘅，咁佢就得喺度變成一種濕氣啦。咁第三個原因，因為香港係一個超重壓力嘅城市啊，我咁樣理解得唔得？即係香港人間修羅場啊！我啲朋友啊，即係佢係一個好嚴重壓力大嘅一個地方嚟。咁呢個壓力大關我哋濕氣重，即係之間個關聯喺邊咧，係有關係嘅。因為你壓力大咧，你個氣就會滯。咁你個氣行得唔通暢咧，你個水濕咧就會跟住滯落，咁亦都會形成你濕氣重嘅一個原因之一嚟嘅。咁另外我哋話，譬如三焦系統，我哋身體裏面有一個無形嘅系統叫三焦咁樣。咁呢個系統咧係特別受我哋嘅壓力啊情緒去影響嘅。咁只要你壓力太大或者你太過 stress，咁呢個系統通常佢就會輕機，即係佢個渠務就會處理得唔通暢咁樣。係，好啦，咦，我見差唔多啲問題係嘛？嗯嗯。係，你睇到問題嘅咩？你俾我嗰幾個問題，哦，你講我啲問題。係啊，係啦，冇話差唔多啦。好啦，咁啊，我哋嚟到今日嘅尾聲啦。咁我睇得出咧，有啲同學咧未必聽得明啦，有啲會聽得明嘅，因為始終聽得明今日課堂嘅內容咧，有啲位置需要一啲中醫嘅知識，咁啊，所以有上開堂嘅朋友咧，應該會容易理解啲嘅。咁但係冇嘅話咧，咁就即係都抱歉啦，未必能夠。即係好，即係可能，即係有一個好基要嘅、好基礎嘅介紹底下咧，去講好多唔同嘅 concept 都需要好長嘅時間。咁希望即係大家都希望我哋即係呢個課堂裏面講嘅內容咧，你都會或多或少吸收得到嚇。咁我哋睇下啲問題啦，試下同啲問題上面咧解答下大家一啲嘅疑惑啦。咁有人問咧，就係點解會有曬太陽、有做運動都會覺得自己濕咧？覺得自己濕嘅根據係頭先嗰扎表現有足晒嘅。佢冇啊，我唔知。佢問咗個問題啫，佢只係話佢有曬太陽，有做運動，但係都覺得自己好濕。咁啊，可能有一種可能性就係因為你虛咯，你個氣唔足夠咯。咁即使喺你有曬太陽、有做運動嘅情況底下，你嘅能量仍然唔夠支撐去做基本水液代謝咯，就係咁，氣虛咯。濕重嘅唔清醒同氣虛嘅唔清醒，點樣去分？濕重唔清醒就好似成個人有嘢罩住你咁啊，你好似俾嘢包住咁嘅嗰種唔清醒。氣虛嘅嗰種唔清醒咧，其實係你瞓一陣會有改善嘅，即係坐低一陣休息一陣會改善嘅。你只不過係暫時唔夠 energy去諗嘢啫，即係好攰啊唔諗啊嗰啲嘅嗰種狀態嘅。OK，嗯，積滯算唔算係濕嘅特徵一種？係絕對係。好嗯，，OK，嗱，有人問鴻福堂嘅清熱利濕去濕茶有冇作用？佢俾埋成分你嘅喎。係有呢個棉茵陳、白茅根、雞骨草、車前草、木棉花，係。嗯，係咁多。我諗全呢扎嘢係清濕熱咯，
清濕熱啊，即係你要有如果佢個濕係由濕熱，唔係其他嗰啲咩寒濕啊、乜係啊，乜濕啊嗰隻寒嗰啲。濕飲呢扎嘢就再大鑊啲咯，再濕啲。OK，即係其實你飲，如果你本身係濕熱嘅話，你食呢劑嘢咧，可能都有啲用。但係如果你係其他嘅濕類嘅話咧，就有機會會更加嚴重啦，就瀨嘢啦，係啊，係舐嘢添。係啦，冇錯。好，啲人就話係咪咁？係咪即係個人好燥就唔會濕啊？因為我覺得唔會啦，係有濕燥呢樣嘢嘅，係咪？誒有冇有濕有燥㗎？有嘅，去到中好後期終極嗰啲缺陰病嗰啲有濕有燥，有嗰啲好煩，嗰啲超難處理。嗯，即係去到一啲好麻煩嘅狀態咧，就係又有濕有燥燥，又濕啦。應該係話你成個水液代謝黐咗線，佢應該吸收唔到應該要有嘅津液，都排走唔要嘅廢水，即係佢輕機輕得好犀利咧，你就會有呢種情況出現，又濕又燥，有嘅，好，咁係啊，如果曬唔到背脊啊，可唔可以曬下手啊？咁啊，手臂。好過冇嘅。好啊，公司呢個有人問咧，公司水係咪都 OK？嗱，呢個咧就冇上到我哋日日飲食堂嘅狀態，就答唔到呢個問題啦。所以如果你有嚟上堂咧，就答到呢個問題啦。呢個我答都得啦。公司水咧就係冇嘅，因為公司水擺咗好耐噶嘛，佢係冇生氣噶嘛，嚇係啊，係嘛？冇水氣係啊，冇水氣係啦。OK，我哋有一堂專講咧，成堂講水嘅嚇。好，咁啊飲。係咪即係飲同體温相近嘅水就 OK？OK，係啦係啊，焗桑拿可唔可以除濕桑拿睇你有冇氣啦，冇氣都係幾分鐘就翻嚟嘅事啊，？OK，即係裏面個當我直氣哋內在氣唔夠嘅時候，你都焗桑拿，焗咗啲嘢出嚟，可能轉個頭啲濕又再走翻晒入去啦。入翻入去，因為你裏面係空虛嘅咧，佢要攝入嚟係好簡單。嗯嗯，嗯，嗱，所以氣足係好緊要啊。係啊。好，可以點樣去確認自己嘅氣夠唔夠咧？最簡單嘅一啲判斷法。譬如伸條脷出嚟睇條脷，起碼唔係好似好腫脹啊，好似俾水浸過嘅嗰種啦，唔係白賴晒嘅。OK，平時個人起碼係夠精神嘅，諗嘢思維嗰啲係 OK 嘅，快捷嘅咁樣已經夠啦。四肢唔沉重咁樣。如果我個人唔精神，但係諗嘢快捷，咁點睇？咦？呢個唔係矛盾嘅咩？個人唔精神，唔應該諗嘢。係啊，個人好唔精神，好攰啊，好濕重啊，但係諗嘢都算快捷精靈咁樣。係咁，呢一種係有啲陽虛性嘅亢奮咯，我懷疑你係。哦，OK，有人問咧，即係成日頭先提到啦，運動啦，運動可以除濕啦，點樣嘅運動咧？帶氧運動啊，拉筋啦，瑜伽、太極啊，定係跑步啊，做健身啦嗰啲。如果你氣虛嘅話，重訓啊、健身啊、跑步呢啲係唔建議啊，即係太劇烈嘅運動唔建議嘅。咁如果你氣足夠嘅話，當然可以做咩運動都得啦，以上咩運動都得，氣足夠啊。咁如果你氣虛嘅話，通常係做一啲會令到你呼吸越嚟越深層嘅運動，譬如瑜伽、譬如太極、譬如拉筋呢啲就 fit 啦，係啊。有人問，如果個人內在咧濕重咧，會唔會令到內在嘅氣運行得比較差啲，甚至乎運動嘅時候會有頭暈嘅狀況？會啊，我應該話頭暈呢個症狀咧，基本上就係有好大嘅原因係因為你水飲導致嘅，即係我哋中醫眩暈啊，頭暈呢件事咧，有好大部分嘅原因係因為你入面嘅水飲塞住咗。即係好多人嘅頭暈係暈到想嘔嘅嗰種咧，或者你特別容易暈車浪嘅嗰種暈法咧，係因為你水飲積滯而導致嘅。所以個問題係問得好好嘅，啱嘅，係。好啊，最後幾條，點樣知道自己係寒濕定係熱濕咧？睇我哋平時嘅症狀表現，譬如你四肢係咪怕凍啊？即係如果你怕凍嘅話，咁咪偏寒咯，係咪？咁譬如你係容易口臭、口苦、便秘或者啲屎劇臭嘅。
或者容易生暗瘡嘅呢啲咧，就可能係濕熱嘅嗰種情況啦。係啊，譬如你濕得嚟，你又怕凍，又塊面青青咁樣，又屙爛屎，摸下個肚又係覺得凍嘅話，咁可能就係寒性嘅嗰種濕啊。嗯。好寒濕嘅人飲咩好咧？因為好多去濕嘅食物都係偏寒涼嘅。嗯，譬如寒濕嘅人，譬如你食薑，咁加啲補氣嘅東西，咁就可以好好咁樣去清除你嘅寒濕啦。譬如薑加黨參呢啲等等嘅東西去食就好啲。嗯，嗯好。有冇大眾代人都可以飲食嘅補氣飲同埋食療？即係有冇啲好 general 嘅人都可以用嘅去濕飲食咁啊哇，呢個問題？general 就冇乜效㗎啦，係咪應該？係啊，general 就係咯，心理安慰。咩？因為我哋個原則係話，其實我哋每個人都唔一樣嘅，好少話有一樣嘢就頂晒俾全世界用咁樣，好少咁樣。好，我哋問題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各位問唔晒嘅，永遠都答唔晒所有問題嘅喺中醫嘅世界度唔係喺中醫嘅課堂度永遠答唔晒所有問題嘅，大家會將自己人生所有嘅身體問題咧攞晒出嚟，加個濕字咧就會發問㗎啦，咁係唔能夠答晒嘅，咁所以即係如果大家即係對中醫有興趣嘅話咧，我哋不妨咧嚟緊啦，我哋一氣正咧都有兩個course 啦，同黃醫師合作嘅。第一個咧就係十二經絡嘅養生班啦，咁嚟緊10月中就開始㗎啦應該呢一兩日咧就會完結咗早鳥優惠㗎啦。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而第二個咧就係再後期啲嘅咧，就係我哋講24節氣同呢一個嗰啲漢方嘅中醫班，中醫養生班。就係所謂嘅漢方，就係我頭先講嘅一啲大家都會耳熟能詳嘅一啲漢方啦，咩葛根湯小柴胡湯仲有啲咩啊？唔好意思，好多咩六味好啦。地黃丸啊，係係啦，啊，即係你入你兜你你入丸啊啲是你入啊，得去呢一個中成藥買得到嘅地方，見到嘅嗰一啲嘢咧，你即係有陣時唔知自己應該要執邊樣嘢幫自己啊，自己有啲狀況，咁即係又未去到睇醫生，又想即係調理下你都應該要知道自己食啲乜嘅，咁所以我哋就會想分享俾大家聽唔同節氣可以配啲乜嘢嘅漢方嚟去試下咧咁樣樣。咁有興趣咧，又可以嚟試下啦。就係咁多，咁我哋唔係廣告啦，我哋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各位今晚嘅學習啦，有咩我哋再喺 WhatsApp 度咧繼續一齊研究。好，嗯，好啦，感恩拜各位。拜。